我上司就係 Man Up Joe 陳法拉。想同你合唱啦 Man Up Joe。好嘛，你過嚟先啦，慢慢。好鬼死靚嘅真係。係好靚仔嘅。要好情深嘅唱詞。難解百般愁，相知愛意濃。我一直都喺你心入邊。我知。我冇走到。點解我唔想我自己？我唔想我自己。你知唔知我日日夜夜都掛住你嘅啫？人海裏漂浮，漸轉卻是夢。交俾你啊，咩啦都會。好啊，交俾大家。記住照顧我媽咪嘅。俾啲掌聲啦，炳哥。咁咧，我法拉其實係第一次嚟到雲頂表演啦，咁啊好開心可以見到滿晒成個場嘅朋友都嚟支持我哋啦。俾把聲啲好唔好啊？咁我以後下次一定會再嚟馬來西亞，一定會再見到你哋啦，因為你哋真係好熱情啊！好啦，咁啊
嚟緊都送一首法拉好中意嘅歌，因為我知道很多馬來西亞的朋友都是講國語的，所以下面一首歌是一首國語的歌，叫《人間》，送給你們。最初。